飯都唔可以咁貴，我覺得25蚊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就對你真係咁昂貴。正啊！咁有冇聽過邊幾間維港嘅餐廳比較出名？耳機咯。時薪50蚊要倒貼啊，縮錢要倒貼啊，579蚊要全部賠償。大貪啊你！有錢就係辛苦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大家有冇睇我哋上次西九嘅100蚊接力呢？係啦，今日我哋咧就嚟到葵涌廣場，繼續我哋嘅100蚊接力。係啦，但係我哋今次雖然我哋4個人，但係我哋依然係會用100蚊嘅，因為我哋就係咁窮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玩一個估六合彩嘅遊戲啦，去決定邊一個做第1、2、3、4嘅。我哋而家一人會有10個數字可以揀啦，跟住就對翻上一期六合彩嘅 number，睇下邊個中得最多咧就可以買先啦。唔知我哋邊個係運氣王啊？我想問去到幾多嘅？唔係咪48啊？49啊？你哋可以自己講你自己嘅策略。冇，因為我平時都會估中1、2個，所以都係一個鳩嚟嘅狀態。呢個係我估嘅數字，然後其實我平時買咩都唔中，所以我都唔知。加啲嘅，通常咧都係買生日日期嘅。咁我咧就係機率壯大啲嘅，隨決定啦，隨心啦。好，大家1、2、3 send。邊個台最快啊？呢啊，send 咗未啊？大家？你嗰度咪睇到咯？我打斷一下先，啱先 Kathy 叫我哋估個玻璃門入嚟。呢個我會剪走，你唔使講。啱先 Kathy 提議一個試一個戲，佢話估門入面入嚟嗰個人係咩色衫，即係人哋道門係玻璃，佢喺個玻璃門隔離提出呢個提議。答案係4、7、15、19，唔係29、32、46同埋23嘅。我一個中咗一個，我中咗4啊！仲有2個啊！仲有29同32啊！我係一個都唔中啊OK，我哋OK，第3。好啦，我覺得地下嗰層其實唔算好多嘢食啦，但係如果你想坐低食段餐廳，就可以嚟地下嗰層食啦。咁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去2樓同埋3樓嘅，因為咧就會有多啲嘢飲啦，同埋多啲小食嘅。你哋香港食過未啊？近似珍珠奶茶咯。咁有冇聽過邊幾間維港嘅餐廳比較出名？耳機咯。耳機手卷之外咧，原本地下係咪有間我唔記得啦，係咪有間燒賣定係乜嘢？宇治金兆，冇宇治金兆。抹茶㗎。唔係啊，食死啊！我覺得佢唔係叫宇治乜乜啦，總之佢係食魚皮同埋佢個湯底好似好出名。冇聽過。跟住仲有貓麵啊，你知唔知？貓麵，你梗係知啦。貓麵係咩啊？貓麵係類似撈麵咁樣，都好好食。好，我哋去試啊！而家嚟講係一無所知。我而家間房佢想去。以前呢間鋪頭咧係有得領養貓嘅，但係而家已經轉咗手咯。我第一個想揀雞蛋仔，因為間鋪一齊執咗。好，淨係可以買一樣嘅啫喎。係啊，我呢仲有個 Kathy 揀雞蛋仔，我想揀朱古力味。朱古力味啱啱好係25蚊。嗱，而家人少少，我分享一間我本身諗住咧，我係最後我會食嘅餐廳，就係呢個。你上次唔係有講呢個咩？係啊係啊，呢度有買過翻屋企食嘅，即係 OK 嘅，好食。 OK 啊，13蚊咯。如果你走投無路，你就落嚟呢度。咁呢個實冇死過。正雞同你講。你唔會用到咁上㗎嘛？喺度密謀啲咩啊？冇事，佢買咗啦。買咗啦。午餐係咩啊？俾你發現先。世上嘅錢唔好俾人發現。咩啊？朱古力雞蛋仔25蚊，我見到。但係其實我好想食章魚燒，但係好貴。冇啊，章魚燒係做到接錢啊！你有冇睇？佢勁多花生食，有耳機手卷，即係個收銀機縮數，佢哋叫個 part time 妹妹自己揞翻荷包出嚟咯，一日好似要揞300幾400蚊咁樣咯，即係翻一兜嚟啲錢都冇 L 晒，冇支持呢啲企業。係邊一間？唔好意思啊，原來係旺中嘅百味章魚啊！我好中意食嗰
時薪50蚊要倒貼啊，short 錢要倒貼啊，579蚊要全部賠償，黐撚線！你知唔知我哋以前玩 KFC 咧，跟住前面收銀 short 咗3000蚊，個經理都冇出聲咯。其實雖然佢好慘，我唔知道啊，我就喺後邊食大阪燒，所以我唔知道 short 錢多少。佢有份，你先係罪魁禍首。我哋真係冇收到錯錢，我好肯定。我上次嚟都有發現問題，呢度咧以前門口咧有間螺絲粉，跟住臭到執咗一陣。係啊，唔係佢唔係執咗，佢搬咗去後邊。平時食飯都唔可以，我覺得25蚊嘅時候呢個世界就對你真係咁昂貴。但係其實我哋唔止得25蚊，我而家係有75蚊。呢個節目嘅本質就係壓榨窮人。咁你食啦，我支持你啊，因為我唔係最窮嗰個。我就答過，我都食咗啲 tips 俾你。都係嘅。原味好定明太子好咧？明太子。原味。其實如果係我會黑松露。我都會。我要買呢個。Max favorite 黑松露明太子。好啦，我要6粒呢個明太子。係6粒。係啊。但係啱啱兩講咗5粒啊。我話6粒啊。我哋兩 payback 點啊？到咩？如果係我係講6粒嘅話，我就買8粒。我哋到 J 點睇？好 OK。好啦，我要6粒呢個明太子。我真係諗住買6粒嘅，但我而家賭贏咗，我要被逼買8粒，39蚊。而家得翻36蚊，我同 Koey 要食。我決定要落去我啱先同 Koey share 嗰一間良美救星嗰度。好，我哋行。分享。咩？字典啊呢個就。因為我好想食芒果糯米糍，所以我決定先食一個芒果糯米糍。有冇人問你買唔買書啊？頭先。你已經唔係18、22啦，走你就唔係。我心境年齡都仲，可唔可以偷食一粒？可以啊。哇！正盛啊！我呢個俾人偷食。我又要偷食。你有冇睇過有個 press 話有個人過馬路嘅時候食緊雞蛋仔，佢俾人掹走咗一粒。買1粒糯米糍咁咯。我想食啊！係啊，8粒。只係過咗10分鐘落嚟就係因為自己追錢俾佢，因為已經買咗一樣嘢食啦。好啊，佢就俾你啦。喂，可以食㗎啦，我都食。佢都食緊啦佢。明明係你拎起我1粒先，之後到你拎我第3個食㗎，之後我唔知喎。如何？係嘛？好好食啊！嚟到葵廣係一定要食章魚燒。我仲要分享一陣，嚟係講起釘魚窿，我有幾多秒先係釘？我啱啱最 worst 嘅情況係諗住食2個熟嘅冷麵就算。我有送你冷麵幾多錢啊？佢唔會賣俾你㗎。估唔到你已經食晒芒果糯米糍。係啊，冇諗住 share。你個口真係大啊，咁快食晒。熱唔熱㗎？明太子好好味。我而家咧要整水喉啊外出，一路搭咗個棚，我就影咗個棚俾佢哋，跟住同佢哋講話，我準備拍呢個8號風球嘅竹棚上面生存1日，1日3餐咁樣啦。跟住 Gabby 真係信咯，Gabby 叫我唔好咁樣做啊，好危險。所以我本身咧啱先個肚唔係好舒服，所以我唔係好想食啦。我食完你嗰個章魚燒之後，一胃口大開，我可唔可以搶翻個26蚊翻嚟？手工涼皮好食啲定係川北涼皮好食啲？咩涼粉好食啲？我中意食涼皮多啲。唔好意思，你唔使睇餸，因為係冇得加餸。佢啲餸都望落幾好食。嗰個豆係其實叫咩咧？我呢個好中意食，但係唔知呢個叫咩。哇，黃豆炸黃豆。莫名其妙參與咗場戰爭。唔該。最後嘅菜果係有1蚊剩。你覺得都幾好食係咪？佢有啲咩？呢間係好食嘅，但係呢個係咩嚟㗎？豆乾。我從來都冇食過2姊妹涼，太快啦！好食啊！成張被咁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第2 round 就係去100蚊嘢飲接力。咁而家點樣抽出嚟㗎？下邊個記得啱先嗰記錄。
彩。我記得4號。我都記得4號，我記得9號。我哋玩顏色遊戲。 8號就係就係。 Happy 1、2、3、4，嘢飲啫。我預測40蚊，我估40蚊，15蚊，5蚊。你喺一個地方 ，Let's go。好，咁咧我而家第一步咧去諗緊要去新都會飲呢個，再睡5分鐘。而家你兩個，咁我哋揀嘢飲先。要唔要加倍 ？Crazy， 好大貪啊你！有錢嚟身痕，好大貪啊！我要棉被5換6，加唔加椰果？4蚊。你諗下最後嗰個人，我加完就係32蚊，好大貪頭啊呢一個。加，算啦。作為一個善良嘅人，72蚊都算幾多？睇錢啊，唔睇錢份上。OK，呢個遊戲根本就係唔應該睇錢。32蚊可以買到好多嘢。誒，34蚊添啊！ 34蚊啊！我可以直接買到一杯。但係唔可以嚟依家嘅喎。係啊。佢用咗38蚊。睇下天人茗茶幾錢先？天人茗茶其實唔貴咯，20蚊係可以有茗茶飲噶啦。你仲可以加珍珠喎。係啊。飲邊有嘢飲？唔知啊，翻葵港飲。呢度嗰啲好貴，唔係都買得起嘅，但係你要飲返渠水咯。我已經諗好咗，飲軟水咯，出去擘大個口啊，都去一陣間。呢個合理價錢。我哋而家翻葵港買嘢，因為葵港啲珍珠奶茶我覺得平好多。大家可以睇翻我哋珍珠奶茶路跑嚟，去回顧一下我哋。好啊好啊，我口渴啊，好甜啊！用加珍珠嚟，可唔可以唔加珍珠？我話叫你加，我叫你加。我哋睇翻片，因為你嘅聽力我都有少少懷疑。我叫你加。加完就係32蚊，好大貪頭啊呢一個。加。Kathy 問而家有冇人想睇佢試飲喎？咁勉為其難睇下啦，咁啊大家。好啊！你冇飲過咩？我試下先。你買嘅咩？好，你試下。我要飲泰奶。開唔開始啊？可以啊。有邊個人有快樂番薯啊？即係揾命搏嘅呢個。其實14蚊嘢啫。奶綠係啊。好搞笑啊呢個。 Q 啊佢。你要出貓喎，佢攞埋佢頭先嗰1蚊。我最後買咗奇異果汁啊，下次再嚟試香蕉汁啊，好似好結咁啊！香蕉汁聽落。飲品免費加西米珍珠椰。加椰果啦，你應該最好飲。好飲啊！試下，越平越好飲。好似天人茗茶嗰陣時，我話好中意嗰杯嗰個味。我飲過 Kathy 呢個好抵飲喎呢個。BB，我哋今日嘅葵港挑戰就完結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我哋食點解會有個鼻有粒瘡嘅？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我哋食10間有食安問題嘅餐廳嘅話，喺下面留言。 500個訂閱我哋就食有10間食安問題嘅餐廳，同埋大家可以推薦我哋，食安有問題嘅餐係廳。啊，話我哋知邊度有問題，我哋去試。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我哋啲片啦。多謝，拜拜。佢哋而家兩個離咗隊啦，我哋而家收睇佢哋去邊。佢哋話佢嗰陣突然間叫我哋去買嘢先，我覺得有啲可疑。誒唔係喎，佢似乎真係係喎。偷睇佢哋買咩？咩事啊？佢話呢個好抵，最多值7蚊咋。我話如果陣間買唔夠錢買嘢，咁我哋可以過嚟買呢個。下次派個100蚊買生活用品。